喂，小燕姐姐，嗨，你好啊，分享下你嘅故事啊。你唔係演員嚟吧？我梗係唔係啦。我而家有一件事啊，想請你幫我分析一下，因為我自己都唔知道我自己做錯咗啲乜嘢。我平時嘅話，我係有聽開你講噶，所以嘅話，我想叫你幫我分析一下咯。哦，咁好啊，你講啊，我以為演員嚟先吓。暫時唔招演員啊。如果想做演員嘅咧，等下可以試咪連上嚟做住評論員先，好唔好咧？嗱，如果你唔係演員嘅話咧，就講你嘅故事啊。又係呢把聲，其實我聽到好多類似咁樣嘅把聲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冇錢啊，唔好意思，你就當佢係演員啦。但係我唔發工資噶吓。講講你嘅故事啊，姐仔。係咁樣噶，我今年嘅話我就28歲，然後嘅話你唔使我係講你幾大噶啦吓。冇所謂啦，反正嘅話就係我嘅話，我呢啲咁嘅都冇所謂嘅。我嘅話，我係喺我大學嘅師兄嘅一間公司入面做嘢。喂，然後我雖喂，你好，啊，我你講，點啊？我哋講，你講。我嘅話，我係喺我大學師兄嘅間公司度做嘢噶。咁嘅話，雖然我同佢唔係親兄妹嚟噶，但係嘅話，我一直係當佢係大佬咁樣噶。因為嘅話，我自己冇哥哥。嗯，做乜咁樣嘅時咧？我都唔知點解啊！你可唔可以咧揾個乜嘢啊？我揾個好信號啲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邊度人嚟噶？咁似五邑嗰啲聲嘅，有人問你啊？我係廣東噶，江門呢邊嘅。哦，係江門呢邊嘅，係江門人嚟嘅。江門人咧好多啲聲音都相似嘅，因為個個都山西自創啊。哦，唔係唔係啊，我講錯嘢吓，唔好意思，你哋繼續講啊。嗯，係咁噶，我咪喺我師兄嗰間公司嗰度上班嘅，然後嘅話咧就係我同佢嘅話係大學嗰陣嘅話已經係識噶，而且嘅話我哋個老家嘅話又係同個城市，佢都係江門噶。佢嘅話咧就你等等我先，你有好多人鬧我啊！我估計咩山西自創，對唔住啊，我一時講錯嘢啊！我哋直播間係咪好多江門噶？江門嘅話五邑地區，咁肯定係好多係老鄉噶啦。其實我都想睇下呢度嘅話係有幾多個人係江門嘅啫，個個都話我把聲咁熟嘅。係咯，我啱先冇講嘢噶，應該。咁邊度嘅都冇乜所謂啫，大家嘅話都係喺地球上面生活嘅，有乜所謂咋？啊，好啦好啦好啦吓，嗰啲我哋講江門好啦，後邊呢個字乜嘢嘅嗰啲唔好講啦，我哋繼續講啊。啊，哎呀，我嘅話咧，我同我師兄嘅話咧，大學嗰陣我哋本身咪識嘅，佢又大我2屆嘅。咁畢咗業之後啊，我又去咗我師兄嗰邊嗰間公司度上班啊嘛。佢嘅話咧就係我哋公司嘅一個部門嘅經理嚟噶。佢嘅話同佢老婆嘅話已經係結咗婚成3年咁耐噶啦，但係估佢哋嘅話就一直都冇小朋友噶，所以話我估計嘅話，可能嗰個女嘅話咧冇乜安全感，所以嘅話就睇到我師兄係好實噶。睇到你師兄好實，咁你意思你連上嚟係咪因為你師兄咧？唔係呢個女仔誤會咗你哋啊？有少少誤會啦。咁本身咧，我哋係同一間公司嘅，又因為我哋有啲工作溝通嘅話，成日要喺微信入面討論噶嘛。又再加上我哋本身又係同校嘅師兄妹嚟嘅。咁其實大家本身都好熟悉噶啦。由讀書嗰陣啊，再到後尾畢咗業出嚟做嘢，又同個單位已經識咗好多年噶啦。所以成日一齊食飯，其實都好正常啫，係咪啊，小圓姐姐？係好正常嘅，但係點會無緣無故咁樣誤會嘅咧？我點知道佢啫？我就覺得佢係嘅話，係咪有少少心胸狹窄啊？咁你正常啊，邊個都有社交噶啦。有一次啊，我哋咁啱咪約喺一間餐廳嗰度食飯嘅時候啊，咁啱嘅話咧，佢老婆同埋佢閨蜜嘅話就喺嗰度。啊，多謝心。佢老婆啊，當時嘅話好似，哎呀，都唔知係上咗腦啊，定係點嘅樣啊，好似 short 咗咁樣嘅。喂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佢嘅話係行埋嚟啊，然後話攞杯水啊，當堂潑我塊面啊，淋到我一頭水，然後話我唔要面。啊！亦仲話我係嗰啲咩精咁樣嘅，喂！當時嘅話搞到我啊都懵晒啦，我當時我都未開口出聲啊，佢老婆嘅話就好威風咁樣嘅就走咗啦。唉，然後嘅話我師兄嘅話咁佢肯定唔好意思啊，大庭廣眾底下我俾人淋咗面水啊嘛，佢咪同我道歉咯。佢就同我講話呢排嘅話可能佢成日同我出差，佢老婆嘅話對我有多少誤會啦，所以嘅話就係當時嘅話佢就同我 say sorry。哦，你嗰度有啲然後後尾嘅話，佢仲喺我生日嗰日嘅話，買咗個 LV 嘅手錶。邊個同你 say sorry 啊？我師兄啊，你師兄同你 say sorry，然之後啦，佢嘅話喺我生日嗰一陣啊，然後買咗個 LV 嘅袋俾我啊。咁我當時我又諗住，如果我唔收翻低嘅話，佢心入面會唔舒服噶嘛，所以嘅話我咪收翻低咯。
然後話我仲佢送咗咁貴重嘅嘢俾我，我肯定係要發個朋友圈嘅話去多謝佢噶。你話係咪正常嘅啫？嗯，咁啊，我睇下先吓。我睇下正唔正常先。咁一個 LV 袋咧都要幾千一萬幾千蚊一個啊，咁樣你都收得落手嘅。其實你哋收入係咪好高嘅咧？點解會無啦啦嘅？係正品 LV 啊，定係喺街邊嘅 LV 啊？街邊 LV，街邊嗰個叫 VL 啦，邊人叫 LV 啫？真係啊！咁如果你咁樣，啫。我唔係好識搞笑，因為咧我都未曾孭過 LV 嘅，所以我就問下你咯。嗰啲 LV 都要萬把塊一個啦，係咪先啊？咁你都收得落手嘅。有乜所謂啊？我當時我係諗住話，如果我唔收低嘅話，咁佢心入面會唔舒服噶嘛。佢係專門嘅話買過嚟嘅話，係送俾我嘅一個道歉嘅禮物嚟噶，所以我咪收翻低咯。咁我嘅話就收到啲咁貴重嘅嘢，我梗係嘅話要發個朋友圈嘅話去多謝佢噶啦。咁如果你發朋友圈，你嘅發朋友圈嘅意圖咧就為咗多謝佢，為咗感謝佢係咪？其實你一片好心嘅係咪？係啊，你知唔知道啊？點知第二日啊，佢老婆啊，嗰個女人啊，打電話過嚟鬧我啊，話我破壞佢嘅家庭喎。其實我根本乜嘢都冇做啊，當時我都有同佢講咯。我話我同我師兄啊，根本係乜嘢關係都冇噶。喺我心入面嘅話，佢就係一個大哥哥嚟噶。我一直嘅話好尊敬佢噶。你到底喺江門邊度噶？我點解要同你哋講啫？反正你哋知道江門嘅話係僑鄉之都就得啦。歡迎你哋大家得閒嘅話過嚟江門呢邊玩啊！哦，咁你繼續講啊！我唔知道佢喺邊度噶。咁又點啫？當時嘅話，我都一直喺度好忍讓住啦。然後話佢嘅話就一直喺度同佢話 say sorry，我話對唔住啊，我話我同你老公啊，我話我同我師兄嘅話乜嘢關係都冇噶，我話我好尊敬佢噶，佢喺我心目中就係一個大哥哥咁樣。say 咩 sorry 啊？咁你冇錯，你仲要 say sorry？你傻乜鬼啊傻？咁佢喺度鬧我嘅話，咁我點知佢係點樣發火嘅啫？咁我咪唯有道歉咯。咁你唔知道點發火嘅話，你都冇理由無啦啦道歉噶。咁因為好委屈你自己咯，係咪先啊？話晒我哋都係受過高等教育嘅人。咁我有受過啫，唔代表佢有受過啊嘛。哦，咁即係話咧，你冇受過，即係橫斑棒嘅。哦，佢係橫斑棒。咁如果你係一個咁有理嘅人咧，咁樣你係咩意思啊？咁如果佢係橫斑棒嘅，咁即係話咧，你輸咗俾個橫斑棒嘅定係點樣啊？我係唔抵得佢啊！我師兄喺我心目中係個好好嘅人嚟噶，我都唔知道點解佢老婆嘅話就咁橫斑棒嘅。我同我師兄之間嘅話，本身嘅話就乜嘢問題都冇噶啦，係佢自己嘅話諗埋一邊，然後嘅話就自己喺度鑽牛角尖啫嘛，我都唔知佢做乜嘢。咁嘅佢喺度鬧我嘅話，咁我肯定係佢鬧我冇所謂啊！我係唔抵得嘅話，佢係鬧埋我師兄啊嘛。哦，所以你就道咗歉。係啊。後尾嘅話咧，我就係為咗我師兄唔使咁難做，我都係為咗佢哋夫妻和睦啊嘛。然後就唔好話因為誤會啊，成日喺度鬧矛盾。咁我後尾我咪將佢老婆嘅電話打電話俾我呢件事啊。我當時嘅話我就留一個錄音，咁就轉咗俾我師兄。點解你要留咗個錄音啊？咁我梗係要等佢知道呢回事噶啦，冇理由嘅話，我話佢老婆嘅話，咁佢同我接觸嘅話，我點證明到佢啫？如果我淨係發個截圖俾佢嘅話，點證明到嘅話，佢老婆係打個電話俾我噶？所以我當時我就係。咁你咪為咗佢兩公婆好嘅咩？唔係家和萬事興嘅咩？咁如果你係咁樣，你係咩企圖啊？你特登咧留低人哋呢個電話號碼，留低呢啲錄音啊？我梗係要俾我師兄知道啊！佢老婆同我講咗啲乜嘢啊？如果唔係到時候我師兄冤枉咗我，咁點算啫？我當時都有同我師兄講。即係你留低證據咧，係以示你嘅清白嘅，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咁然之後咧？當時我都同我師兄講咗，我話我會申請調部門噶。好多謝你一路以嚟對我個栽培。然後我好快嘅話，我到時候我調咗部門之後，我同你接觸嘅話就會少咗好多噶啦。哦，原來你係咁樣，即係你唔想破壞佢家庭，亦都唔想令到大家有誤會嘅，你係會調部門嘅。係啊。嗱，其實咧呢個姐姐仔咧係咪好心嘅咧？嗱，你哋聽聽啊。咁人哋都講咗啦，係咪？講咗啦，人哋會調部門嘅，聽唔聽得到啊？咁我覺得嗰陣啊，我可以做嘅嘢，我已經係做晒噶啦。咁佢要點諗嘅話，我冇辦法噶嘛。後尾嘅話
當時嘅話咧，有一段時間嘅話，有一日我感冒啊，然後我病咗，我就病咗，我就冇去翻工。咁當時我發燒嘅話，咁就成身嘅話好難頂啊嘛，成個人咪迷迷懵懵咁嘅。咁我當時我咪發咗個朋友圈啦，發咗圈冇幾耐嘅話咧，我師兄就打電話俾我，問我而家身體情況點樣。咁我當時已經燒到40度啦，成個人都懵懵地嘅，又好難頂。我嗰陣我又冇辦法喎，我就問佢嘅話，可唔可以送我去醫院嗰邊啊？但係當時嘅話咧，即係醫生啊，佢話我唔係嗰啲普通嘅感冒嚟㗎。唔係啊，我點解問你咧？你點解要你師兄送咧？你明知佢老婆咁犀利㗎啦，你唔可以叫救護車嘅咩？我係發咗個圈圈，然後我師兄係主動打電話俾我㗎。佢主動打電話，咁既然都唔想有啲咩誤會咯，咁你點解要乜嘢啦？你聽咗就算啦，係咪先啊？你仲叫佢車你去？而家咁多十字車，係咪先啊？一叫飆一聲就飆到啦，你唔好話飆到醫院啦，飆到大煙通都得咯。咁梗係唔係咁講㗎啦，小圓姐姐，你唔舒服嗰陣啊，你點會話去諗到咁多嘢嘅啫？點會咧？我係一個好怕死嘅人嚟嘅，特別係飛去大煙通嘅時候啊，係咪先啊？我諗住咧嗰啲十字車我都飛唔到大煙通㗎啦，我表一聲咧，我已經去到主任嗰度啦。特別係你哋江門嘅陳主任，我同佢好熟㗎。哎呀，你知唔知道啊？叫救護車啊，又麻煩又貴，一次成千幾蚊啊！咁我本身我唔舒服嘅話，我又冇工資，我又冇翻工。冇理由啦，啲朋友仔咧都已經唔喺晒㗎。你呢個世界上咧，只有你師兄一個朋友仔嘅咩？咁佢主動話叫幫到手，我當時我又冇諗咁多。咁佢有人車到我嘅話，我係諗住話快快手手好翻嘅話，咪唔使麻煩人哋咁耐咯。咁好啦，咁其實係佢真係車咗你去嘅，係咪啊？佢係有車我去，然後話就當時嘅話咧，人哋醫生啊都話我唔係嗰啲普通嘅感冒嚟嘅，係肺炎嚟㗎。咁咪好危險咯！如果係咁樣嘅，咁咪啦。當時嘅話，我師兄嘅話都喺嗰邊講啊，佢話咩？即係如果係我遲咗少少，再耽誤少少嘅話，到時候嘅話後果更加不堪言再，即係不堪設想嘅。人哋嘅話，連啲醫生都咁講啦。咁嘅話就係當時嘅話，我自己我又一個人又燒到懵懵閉咁嘅，我師兄啊當時又唔放心。燒咧，佢只會辛苦嘅啫。發燒嘅感覺係點樣咧？係攰賴賴嘅啫，暈暈頓頓嘅啫，但係絕對唔會懵嘅。哎呀，咁我當時嘅話確實係唔舒服啫。咁你人唔舒服嘅時候啊，諗事就冇咁周全啦。你只不過嘅話就係想話快少少，等身體嘅話係恢復咗，咁都唔使麻煩人哋咁耐啦。我當時我真係咁樣諗㗎。咁我又相信多你一次啦，係咪先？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第一咪係咪出唔到聲啊？咁我第二咪啊。喂，係你好，姐姐，係。我想同個姐姐講呢，救護車叫一次唔使千幾蚊咁貴㗎，通常都係120蚊左右㗎咋。但係我又冇叫過，我點知道價錢啫？嗰陣啊，成日聽屋企啲人講啊，話叫一次嗰啲咁嘅救護車嘅話好貴㗎，加加埋埋嘅，我又冇叫過，我點會有經驗啫？咁到最後點樣啊？咁你師兄送咗去醫院，咁你而家啲肺炎好咗未呢？我啲肺炎梗係好咗啦，真係多謝我師兄嘅話，佢嗰陣嘅話好細心咁照顧我啊。當時嘅話，我自己有一個小圓姐姐，係你好，你好。係。啊，咁你繼續講。救護車係7蚊半1公里，你唔好喺度咩啦，我拉阿珍珍上嚟，你就埋嗰份噶啦，等下。嚇？我而家我已經分享咗阿珍珍噶啦。咩珍珍啊？佢師兄嘅老婆咯。咁你喺度講乜嘢喎？喂，你話7蚊半1公里嘅話，唔通你係喺對應嘅公司或者係對應嗰啲中心度做㗎？咁普通人啊，可能成世嘅話，對呢啲咁嘅話，平時都唔會話有人專門去叫㗎啦。我又冇叫過，我點知道啫？我係聽啲親戚講過，話叫一次確實係好貴嘅啫，我又唔係專登嘅。咁你繼續講啊！呢個往後餘生，你識呢個女仔嘅咩？我唔識佢㗎，我都唔知佢邊度嚟。啊？我唔係叫你啊，第一咪。佢係老婆，我識㗎，我分享咗個直播間㗎啦，已經啊。哦，咁唔好講人哋啦，唔好講人哋嚇。佢要唔要連上嚟啊？唔知啊，我啱啱仲未咗佢嘅喎，喺地球嗰度啊。哦，咁唔好拉人哋個名上嚟嚇，你繼續講啊，呢個姐姐。係咁樣㗎，咁講我嗰陣嘅話，我一個人，我一個女仔啊，喺醫院入邊，我師兄梗係唔放心㗎啦。佢係話要等我調完針。佢吸咗落去喎，個死佬喎。咁你繼續講啊！你唔好理人哋啦，你講翻你自己得啦，你唔使驚啊，你匿名嘅。冇所謂㗎，係咁樣㗎。咁我一個女仔之家嘅話，當時嘅話，我師兄又放心唔落我，佢嘅話就要等我話調完針，跟住佢話先走。
當時嘅話咧，佢老婆打咗好多好多電話俾佢㗎。當時我見到佢嘅話，我見佢成日喺度吸線啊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師兄啊，一係你話俾阿嫂聽啦，費事佢喺度擔心你啦嘛。但係佢又話佢老婆啊，本身嘅話生性又多疑，又話唔想話俾佢老婆誤會，所以嘅話就係、到時候話佢話翻屋企之後嘅話會同佢解釋㗎。佢同我講咧就話叫我安安心心嘅話就去休養，然後話專心吊完針之後，咁吊完針啊打完兩吊瓶之後嘅話，佢咪送我翻屋企啦。咁我突然間我又頭暈啦。咁你本身你都知道啦，燒到咁高燒嘅話，人又唔係好舒服噶啦。你吊咗針你都退燒㗎，靚女。當時嘅話嘅人都係暈暈地嘅啫，嗰陣嘅話又係，反正係唔係好舒服，又冇點食過嘢，咁有少少低血糖啊嘛。哦，你仲低血糖，不如你住院啦咁樣。咁人哋啊醫生都未話嚴重到呢個份上，咪叫我翻屋企休息啦。咁我師兄嘅話，佢咪送咗我翻去宿舍啦。但係佢又唔放心我一個人喺宿舍喎，佢咪一直陪住我咯。因為嘅話，佢話耐唔耐嘅話係又要飲下水啊，又要定期食啊嗰啲咁嘅食下嗰啲咁嘅藥之類嘅。咁我就肯定好唔好意思㗎啦。估唔到啊！嗰晚嘅話又發生咗其他事啊！佢老婆嘅話突然間揾到我住嘅呢個地方喎。咁點會揾到你住嘅呢個地方嘅咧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唔知佢啫。我搞唔好嘅話，佢都唔知喺邊度嗰啲咁嘅渠道嘅話，係攞到呢啲咁嘅消息嘅。我同佢講㗎。阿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嚟嘅。哦，咁你講下，你係分享人哋嘅故事定係分享你聽聽佢啊？呢個你應該係清風姐嚟㗎啦。清風姐你好嚟嘅，你好。似緊你兩個下邊嗰兩隻嘢嗰把聲，你講啊。我唔係啊，我先係。我係真嘅孫悟空。啊，咁你講啦。我想問下啦，個靚女啊。我點解我覺得好似有啲邏輯性嘅問題，我想問下你嘅。有咩邏輯性啫？嗱，你唔係話你燒到溫溫懵懵嘅咩？哇！燒到40度都識發朋友圈嘅？係咯，我就係想問啊，點解溫溫懵懵都可以發朋友圈嘅？仲要準確到你師兄回覆你，你又可以即刻話聽到，然後回覆翻人。我想問下你個朋友圈係咪只有你師兄可見呢？咁梗係唔係啦！喂，你就算燒到40度嘅話，你自己唔係冇知覺嘅喎，冇知覺嗰啲嘅話就值咩物人啊？你繼續講。係咯，我想問下啦，靚女，咁你點發朋友圈㗎？你已經溫溫懵懵，你點發啊？你編咗啲乜嘢發落去㗎？我唔知道你有冇試過燒過40度啊？但係40度嘅話，唔通就係成個人暈咗嘛？撳手機嘅力嘅話，至少都有㗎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我覺得你唔應該去撳朋友圈咯，你可以揾任何一個朋友求救，然後或者打120咯，嗰啲基本常識嚟㗎啦。點解一定要發個朋友圈啫？你而家係晒咩啊？晒我40度啊？我當初嘅話，我係唔知道係肺炎咁嚴重㗎。去到醫院嘅話，人哋醫生話我先知道咁嚴重㗎。咁如果醫生話你咁嚴重，醫生夠膽俾你離開咩？有人話呢個清風姐專門挑人哋骨頭㗎喎，清風姐喎。哦，係啊，我係睇到好多嘢㗎，我係覺得佢有問題，邏輯有問題，乜嘢有問題，我唔係問下咯。你呢個太太，呢個人哋嘅太太，你願唔願意連上嚟啊？如果願意連上嚟㗎，我連你上嚟啊！呢個人哋嘅太太，你喺邊度啊？你有冇網絡啊？你匿名連線喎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全世界人都你繼續講啊！喂，到我講咩啊？你等等先，往後餘生你好啊，你講下嘢啊！你好。係你好。我分享咗直播間俾佢老婆咯，佢老婆咪落咗嚟咩？佢老婆叫咩名㗎？唔好掛甜皮嗌佢老婆條名啊，講出嚟啊！唔係啊，啱先佢連咗上嚟㗎係咪？係咪嗰個啊？係。佢係冇網絡嗰個係咪？係。佢喺邊度嚟啊？我連佢上嚟啊，佢又唔連上嚟。唔知話我分享咗幾次俾佢㗎喎。咁佢啱先連咗上嚟㗎，但係。依家冇喺埋一齊啊！我依家冇同佢喺埋一齊啊！但係嗰日食飯就係我同佢喺埋一齊嘅。潑水嗰日我喺現場。係咪認錯人啊？呢個往後餘生。冇認錯。咁你做咩潑人哋啊？咁你哋？等佢講埋先咯，等佢講埋。唔係，你叫埋佢上嚟啊！個太太潑綠茶，潑佢滿面水啊！佢話同佢老公冇嘢係嘛？一切係要證據㗎，冇實質上嘅證據，我哋唔潑水。咁你哋有咩證據啊？你哋又
冇證據，我哋唔敢咁大聲咁講噶。咁你哋有咩證據我就唔公布你先？老婆條名。佢喺邊度啊？我連埋佢上嚟，你哋係咪認錯人啊？你等等先啦，上邊嗰個，啱先嗰個連上嚟嗰個叫咩名㗎？喺邊度啊？唔係最熟悉嘅陌生人啊，係咪啊？係最熟悉嘅陌生人，係。係啊嗱，係你咪啊？講埋佢，我連唔到佢嘅，佢做咩唔入嚟嘅嗰個姐因為姐？我想嗌佢老婆當面對接，分享個直播間嗌佢老婆上嚟先講嘢，我就想話。喺唔喺度啊？係咪認錯人啊？其實你哋定係你哋誤會咗呢個姐姐仔啊？冇認錯人。呢個姐姐仔話佢冇心㗎喎，佢哋江門嗰邊㗎喎，姐姐你聽嚇唔使講嘢，你聽到最後，聽到最後你知道做咩㗎啦？你不如你講埋佢啦，你咁樣講佢都唔知點講啊！我等佢講嘢先。唔係到底發生咗咩事啊？往後餘生，不如你講啊！因為咧，我聽下，好似片面之詞咁。不如你講下，到底嗰日發生咗咩事嘅？我打電話嗌佢老婆，我要佢老婆電話。啊，咁好啦，我哋等等啊。唔係，我唔敢咁大聲咁講嘢㗎。咁叫佢唔好哭住，上嚟聽係啊，下上嚟聽啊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唔係認錯人就唔好。你叫佢入我直播間啦。哦好。OK 啦，係嘛？冇聲啦，係嘛？啊，你繼續講啊。咁我繼續講啦。我連上嗰個。又點啊？哦，咁你繼續講埋落去啊！呢個朋友仔唔係我㗎，你使乜鬼鬧我啫？個個人都喺度鬧柒我。啊，你繼續講啊！你等下，如果誤會咗人哋係一個2+1嘅，咁又唔好意思，我又啲人又話舉報我話我唔公正，所以我先連埋呢個大姐上嚟嘅。你繼續講啊咁。咁我繼續講啊。咁我當時嘅話，佢老婆嘅話咧就我又唔知道佢喺邊度攞到我個聯繫方式，然後又揾到我住嘅地方嘅。佢嘅話當堂嘅話，佢同我師兄嘅話去嘈咗起身啦。我師兄嘅話就話叫佢唔好失禮死人啦，話佢誤會咗，然後話就帶佢叫佢話離開，然後話翻屋企嘅話同佢好好解釋㗎。但係佢老婆唔聽，唔單止啊，我當時我都病成咁嘅樣咯，佢嘅話仲話要對我喐手喎。咁佢拱我嘅時候話，我肯定嘅話下意識嘅話，我就要拱翻佢噶啦。我就唔小心嘅話，就係拱到佢去門檻嗰度啊嘛。咁佢當時嘅話，咪俾嗰啲門檻石啊，就晾咗一下，然後嘅話就係跌親。咁佢後尾嘅話咧，佢又即刻嘅話係企翻起身啦，然後嘅話又想過嚟嘅話喺度打我。咁我冇辦法啦，咁我咪唯有匿喺我師兄後邊咯。咁我師兄嘅話都係唔小心嘅話拱咗佢一下，咁佢就跌親啦。跌親之後嘅話又話。話摸住個肚嗰邊，又話好痛。咁後尾嘅話就係嗱臨嘅話車咗佢去醫院嗰邊啦。人哋後尾嘅醫生又話佢啊啱啱有咗，話如果係真係前3個月嘅話，即係咁樣整嘅話咧，好容易會流產㗎。咁當時嘅話，我師兄知道佢有咗之後，我都唔知幾開心啊！咁後尾嘅話，我師兄嘅話當堂就同佢道咗歉啦，然後話當時仲同我講話，叫我之後嘅話好好照顧自己。佢呢段時間啊，佢話唔想影響到佢老婆嘅情緒，所以其實我都係好愧疚噶。我係將我師兄喺我唔舒服嘅時候，然後佢攬喺我上車，然後帶我去醫院嘅時候嘅話，我咪話俾佢知啦。我即係我想同佢講嘅話，其實我同佢老公嘅話係清清白白噶，係其實就係個誤會，係佢老公好心，然後嘅話就係我去醫院㗎啫嘛，我師兄嘅話唔係話有心唔聽佢電話㗎，主要就係怕佢。我可唔可以插一句啊，姐姐？啊，你講啊，我聯繫緊嗰個大拉。呢名姐姐，我想問你係咪一個孤兒嚟㗎？我想插我而家聯繫緊嗰個你哋會唔會認錯人嗰個？你哋傾住先嚇。父母㗎。但係我一個人啊喺出邊度打拼㗎。你唔好同我講，我想問你係咪孤兒就得啦？你唔係孤兒，即有父母有朋友。我相信1萬個人而家直播間1萬個人都曾經歷過發燒，40度都經歷過，係嘛？我覺得發燒嘅人係好攰嘅，係連揸手機都冇嘅，唔會發朋友圈，辛苦到不得了，只能夠打電話係求救嘅。求救嘅情況係一個正常成年人。個腦袋就120。你等等我先啦，我加咗嗰個呢個你睇睇先啊嗱，我加咗佢未啊？但係你可以話你昏沌沌都可以發朋友圈，你諗下發得朋友人就證明唔係好辛苦噶咯喎。你等等我先啊，我睇下到底係咪呢個人嚟嘅？下邊個靚女啊，你都俾我插句先啦。阿靚女啊，我唔明啊，你個個
發燒發到40度嘅人，應該係成身軟捱嘅。你啲人到出門口，你同你嘅師兄係一齊喎，係有發生咗啲唔正常嘅關係。你唔好同我講你最後尾係咁。如果你同你師兄一路到結局都冇發生關係咧，我就覺得冤枉咗你佢哋。但係我覺得你唔緊要㗎，你連上嚟就得㗎啦。結局同你師兄係有啲不尋常嘅關係。你願唔願意連上嚟啊，姐姐？你話你控制唔到你情緒，你可以連上嚟㗎嘛？如果你係覺得如果你最後尾嘅結局同你師兄有不正常嘅關係，我覺得你喺度講呢啲係冇意思嘅。你係好似撇清自己嘅關係嘅啫，仲要講到自己好可憐、好清高嗰隻。喂，姐姐，好似清風頭先我都唔知道呢個姐姐佢又唔肯連上嚟嘅，不斷咁樣就發信息。我都燒到40度，我仲要行唔到，要你師兄捧你上車，你居然可以有力拱大婆嘅喎，你咁好力嘅喎。阿清風姐講得係啱㗎。你不如連上嚟得唔得啊，姐姐？你唔連上嚟嘅話咧，我都唔知咩問題。講好唔好啊？即係你唔好同我哋直播間1萬人講，最後尾嘅結局係同你師兄有啲不正常嘅關係㗎啦。咁有個姐姐仔咧加咗我，咁佢係佢話佢係嗰個邊個咧？佢係佢嗰個大乜嘢嚇？佢係佢嘅太太。咁佢太太咧喺度不斷發信息，我連佢又唔連。做乜咁多嘅？我點鬼知啫？咁你繼續講埋佢先啦。如果係咁樣嘅，唔好俾我講中就得啦，最後尾。你講中啊？你年紀大，我唔知道啊。聽你把聲嘅話，應該你唔細噶吧？我先28歲，咁我身體恢復得快啲嘅。你嘅話可能係我都曾經後生過，唔係淨係你28歲，我都曾經28歲。咁每個人嘅體質係咪唔一樣㗎？咁你究竟要唔要聽人哋講嘢㗎？你哋成日咁樣打斷人哋講嘢，咁你知唔知禮貌兩個字點樣講㗎？你識講禮貌嘅，你就唔會做人哋嘅小乜乜。你識講禮貌嘅，你就唔會去破壞人哋。你唔好將你嘅幸福建設喺人哋嘅痛苦身上。你不配講禮貌兩個字。我冇做啊！有心舉你。我講咗好多次，我話我係冇做過㗎。我講咗你哋又唔信，咁你哋想點樣啊？信你，你最後尾我想知道個結局，你同你師兄我都話啦，唔係啊！我嘅意思就係話，我啱先我都已經連咗人哋個連咗人哋嘅太太你嘅阿嫂上嚟㗎啦，但係佢又唔連，佢加咗我個微，我打電話俾佢，佢又唔制，佢又唔聽。嗱，我可以做證㗎啦，我唔係呃你㗎啦，唉，我都好煩啊！唔使煩啊，小燕姐姐，最後尾嘅結局佢話俾你聽，佢係唔想就佢哋兩個係冇辦法有啲不尋常嘅關係。佢又唔連上嚟喎，嗰個靚女。可能唔係呢個靚女，或者係第二個靚女，但係最後結局就係同阿師兄有不尋常嘅關係。佢話佢先至28歲咁多男人，點解佢唔選擇？點解要選擇佢老公喎？人哋已經講咗啦。講先啦，等佢講先。你哋唔好佢講一句，你哋就駁一句，冇用嘅。佢都未講完，你哋駁佢做咩啊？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俾你睇睇啦。唉，等下啲人話我啦。睇唔到係咪啊？嗱，俾你睇睇啦。啲人以為我講大話嘅，唉，又話我作劇本啦，好煩啊真係。你哋一邊講我一邊咁樣得唔得啊？你打字啊！你打字係啦，你哋講係好煩啊！啲人又話我講劇本啊，又話我成啦，我都話我連佢噶啦，佢又唔講上嚟啦。得未啊？得未啊？得未啊？繼續講故事咯，繼續作咯，嗰啲演員啊！咁我仲要唔要講啊？你哋嘅話究竟仲要唔要聽嘅啫？我幾時有做過人小三啊？你哋嘅話冤枉我啊！真係啊！係咪疑心重啊？我點知道佢哋時間啦？你講啦！邊個阿叔話疑心重？點樣疑心重啊？阿叔啊，人哋都話冇咯，好啦，咁如果人哋冇嘅，呢個叔話人哋冇啦，嗱，咁可能咧呢個上邊個姐姐仔咧，佢個即係佢個師兄咧，就好似呢個哥哥個心態咁樣咯，我哋根本乜嘢都冇做咯。我只可以講咧，我喺一地區度做嘢㗎。你唔好講你喺邊度做嘢啦，姐姐，唔係等下人哋會搜索得到你嘅，你講你自己得啦。
你改一改你嘅地址啊，同埋改一改你自己嘅工作方式啊，唔好講真出嚟啦。同埋改一改個故事劇情咧，你唔好講到咁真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邊度人都知道啦喎。我都唔知道點講你哋啊。咁後尾嘅話，佢嘅話咁佢本身嘅話，佢哋兩公婆啊有小朋友啊，咪好咯。然後話我師兄嘅話都即刻同佢老婆道咗歉啦。佢嗰陣嘅話又話叫我好好照顧自己，佢話唔想影響佢老婆嘅情緒。咁嘅話我嗰陣嘅話，我同佢講嗰啲嘢話，我本身嘅話諗住話同佢澄清一下啫嘛。我就係話我想同佢老婆講，我師兄唔係有心唔聽佢電話㗎。我嘅話係最主要係怕佢誤會，因為佢本身嘅話平時就疑心好重嘅。咁我同時嘅話，我當時我都有同佢認錯㗎啦。佢又喺度喐手喺度揈我喎。咁我自己嘅話我都唔應該還手啦。我當時嘅話我點知道話佢係有咗嘅啫。但係嘅話佢又鬧我話，然後話嗰陣嘅話佢係講得好難聽㗎，仲話要同我咩？話要同我師兄去分手啊！唉。我都唔知道佢咁大個人嘅話，佢自己嘅話呢啲咁嘅嘢話，唔係應該係慢慢諗嘅咩？你哋知唔知道啊？佢最後嘅話，佢瞞住我師兄啊，偷偷嘅話係自己嘅話去夾咗呢個小朋友啊！而家嘅話佢啱啱嘅話佢又小產權，身體又唔係好好啊嘛。佢嘅話佢又話要提出啊，要同我師兄分開喎。所以我係好難受噶，小賢姐姐。我嗰日佢喺度喐我嘅話咧，我係唔應該還手噶。哦，佢係咁講噶喎，姐姐。佢話佢先至1個幾月咧，佢就推我出嚟，當時咧個肚非常之痛，先至去醫院嘅。佢問你良心何在啊？佢真係冇辦法控制佢自己嘅情緒啊！係堅嘢嚟嘅喎，嗰個阿大。嗱，我等佢自己打字啦，我自己一邊咁講一邊拉你哋乜嘢啦。往後餘生係冇講錯啊！嗱，唔關我事啦，係我師兄個老婆佢先喐手㗎。咁佢唔嚟喐我嘅話，我點會去整佢啊？我係冤枉㗎。嗰個唔係佢自己打嘅喎，係佢肚痛喎，佢係肚痛去醫院嘅喎，姐姐。就喺收人哋個 LV 嗰度就開始有問題啦。講真，一個普通嘅朋友有咩可能收人哋一個 LV 咁貴啊？唉，佢一上嚟，先我練過一次㗎，我唔知又跌咗翻落去，我都想講啲喺佢收人哋個 LV 嗰一點就開始有問題啦。佢講到佢自己好清高啫。其實呢個人我唔係打斷你哋等等先啊！我唔係打斷匿名嘅講話，係因為我想連埋呢個正宮太太上嚟嘅，但係呢個正宮太太咧，佢而家控制唔到佢自己嘅情緒，佢又唔肯連上嚟，不斷咁樣發信息俾我。咁佢啊，我唔知道係咪佢啊？我反正嘅話，我係冇做過啲咁樣嘅嘢㗎。佢本身嘅話，自己身體就唔係好好噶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而家就等於咧，佢係打胎，你話佢係流產，即係佢係打胎，佢又話佢自己流產嘅，而家各執一詞咯，你哋兩個。上邊嘅姐姐話佢自己夾嘅。痛啊！我又冇點親佢個肚，佢跌親嘅話，咪最多係個 pat pat 痛，關個肚乜嘢事咋？我當時我真係唔知道佢有咗嘅啫。哇，靚女，你唔其實係佢打到人哋嘅大婆流產，但係佢話人哋嗰個大婆去夾，呢度已經唔老實啦。你睇你喺度講乜嘢啊？佢話佢而家想同佢太太離婚，唔係想同佢老公離婚。係乜嘢？唉，佢唔連上嚟算啦，呢個姐姐真係搞死我啊！你頭先話人哋去夾啊嘛，自己其實就係你打到人哋，你㧬咗人哋唔小心流咗，你就唔好冤枉話人哋自己去夾啦。你連上嚟想點？咁你哋當時嘅話係咪喺現場啊？你哋點可以咁樣講我㗎？我冇做過事嘅話，我點解要認啊？但係人哋個太太喎，人哋個太太而家係發咗信息俾我喎。你講嘢呢個叫話呢個小劉夜聽雨嘅哥哥，你講啊，你相信邊個啊？我都唔知信邊個啊！你而家講，咁你自己覺得啦，你聽佢把聲音同埋咧，聽我哋咁樣去分析。一聽所作所為就係佢有陰謀啦。你講啊，呢個倒數第2咪嘅。喂？講唔講㗎啫？我想同你哋講啊，喂，頭3個月啊，正常嚟講嘅話，佢又冇4圍咁樣講。
跟住嘅話又唔顯圖嘅，邊個知道佢會有咗咋？我哋當時有衝突嘅時候啊，第一次有衝突嘅時候頭啊， 3個月嘅小朋友好小氣㗎，係唔會周圍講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錯就錯啦，你唔好仲喺度説啊，好大條道理啦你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咪佢啊？唔係你咁樣講啊，佢又唔出聲㗎，咁邊個知道佢有咗啊？即係唔通人哋要同你講喎，乜都同你交代咯喎。其實咧，你我哋發燒燒到40度嘅，你點解唔打120啊？我係唔知道佢有你點解要發咗㗎。朋友圈啊？你仲有精神去發朋友圈啦？仲要你師兄送你入去啊？你唔知打120啊？乜嘢事啊？你係孤兒啊？唔係啊，可唔可以俾原先嗰個事主講完先咧？我哋唔好搭嘴住啦。其實咧，係啊，我今日咧，我知道我自己有啲失策嘅，因為我好想連嗰個姐姐仔講嘅嗰個誤會咗佢嘅嗰個阿嫂連上嚟嘅，但係佢嗰個阿嫂咧，我唔知連咗佢幾次咧，佢又唔連上嚟，佢不斷咁樣發信息過嚟俾我，但係咧，我俾你哋睇咧，佢就封咗我直播間，你哋自己都睇到黑屏一段時間嘅，係咪？係睇到佢打個1，係係黑咗屏嘅嗰個。黑咗屏，因為我唯一跨啱先。就係我多事，我點多事啫？我只係想了解呢個情況啫。我唔係覺得多事啊，係我覺得你係咪應該俾上面嗰個講完先咧？我一直喺度冇出聲，我一直喺度希望聽埋落去，但係下邊嗰啲咧一味就遮住，咁啊冇咁嘅必要嘅。你聽埋佢講埋睇下係點樣先啦。咁你講埋佢啊？呢個你講埋佢啊？我係想連埋當事人一齊上嚟講嘅。哎呀，我都唔知道啊！佢嗰個究竟係姓甚名誰噶？其實嘅話，我講得都差唔多噶啦。我今日嘅話，我主要嘅話咧，佢而家要同我師兄分開，咁我又怕我師兄難過啊嘛。所以我今日我想揾小圓姐姐嘅話，係諗住話叫我，即係你幫我同佢老婆解釋一下。我今日嘅話，我都有叫到我師兄啊過嚟你直播間呢邊聽㗎。唉，你幫我同佢師兄個老婆啊解釋一下啦。我係真係唔想佢哋離婚㗎，我都想佢哋過得好㗎。我覺得咧，今日咧，我估計所有嘅如果結咗婚嘅女人，如果佢從來咧，佢係好愛自己家庭嘅，有個相同經歷嘅女人咧，都會上嚟連上嚟對你。我唔係同你講笑。你信唔信啊？嗱，姐姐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我想問直播間嘅朋友仔點解？你話俾我知點解？你等佢，即係佢依家就係要求你同佢個而家可能佢兩公婆都入晒嚟啦。點解咧？呢個男仔你同我聽住，你講啊，連上嚟嘅。首先第一個咧，呢個女嘅肯定係我講嘅嗰種綠咩茶咩嗰種嚟㗎啦。你喺你收人哋個手袋嘅時候，你已經立埋心腸，因為呢個男嘅可能會有顏值，又有經濟能力。係嘛？咁你已經係萌生咗嗰種歹念，我可以肯定呢樣嘢㗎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你邏輯性係講唔過去嘅。任何一個人如果發燒發到40度，第一件事肯定係叫咩？叫十字車嘅，冇可能發朋友圈嘅。而且我想問下你靚女，嗱呢個問題係冇人問嘅，我想問下你，你發咗朋友圈之後，除咗你個師兄之後，有冇人問候過你？梗係有人問候過我啦。係啊，點解有人問候你？點解你唔叫嗰個去同你去醫院？你要叫個師兄同你去咧？你明知人哋有老婆喎，你明知人哋個老婆已經起咗疑心嘅喎，你仲叫個師兄半夜3更走去抱你上車喎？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你哋唔好出聲住啊！你哋嚇，嗱到我出句聲啦！嗱，我之前話我成日打斷你哋啦，我都要打斷下嘅。我想問下你哋，凡係做人哋太太嘅，我想問下，我身邊有一個咁樣嘅小師妹嘅，你個心態會係點樣嘅？倒數第一咪，我啱啱連你上嚟嘅，你又有乜嘢見解？我想同啱先嗰個小姐姐話嗰個師兄喺直播間係咪啊？佢唔單止師兄喺直播間，連人哋嘅太太都喺直播間。係，你聽我講下。我想問下師兄點解如果嗰個靚女嘅可以發朋友圈，但係點解嗰個師兄就咁關注佢咧？點解個師兄棄咗？即係你哋送去醫院之後，點解仲要喺度陪嘅咧？陪完佢之後，仲要送佢翻屋企咁耐咧？點解又唔接自己老婆嘅電話咧？第一呢個男人咧，佢都冇邊界感。咪就係咯，所以冇話嗰個女嘅，其實係啊，其實男嘅都有錯。我唔想飲水，你撳得到我頭低咯，係咪啊？第一呢個男嘅佢冇邊界感，我唔知佢直男啊定係有心計，唔係啊佢直男啊定係有心去同佢好嘅，同呢個小師妹。而呢個即係話咧，呢個小師妹咧知道咧佢嘅意圖不軌，
你亦都你自己咧都對佢有不懷好意。其實呢個家長係拍唔響嘅，一個其實你兩個係想勾搭成有個一個女別一個女字邊一個干字。嗱，我講句話，其實我覺得呢個男嘅想一腳踏兩船，然之後咧，佢俾個信息俾佢自己嘅老婆咧係有呢一回事嘅，所以佢老婆先發癲。然之後呢個女嘅咧，但係佢即係點講咧？佢即係女人都係會即係接受到。小賢，我俾個比較簡單嘅建議俾你啦，好簡單好直接，報咗警佢，等佢賠錢。報咗警佢啊？係啊，調查，然之後做翻份筆錄，等嗰個奸夫淫婦賠翻啲錢都好啊。就咁樣決定啦，扯唔清㗎，扯嚟扯去，扯成招係嘛？扯嚟做乜鬼嘢啫？其實呢個女仔咧，佢連上嚟，佢個心態就係話咧，佢要錄到可以上位啦。人哋發個信息話要同個老公離婚，你有乜可能？你有乜可能？你結咗婚，一個普通嘅同事會收人哋1萬幾蚊嘅禮物啊？你真係將人哋當成神經病嘅咩？咪就係咯，師兄嘅話對我哋班師妹啊都好好㗎。禮物俾人哋咯。呢個姐姐佢發咗信息過嚟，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我問你姐姐，如果你結咗婚，你老公送第二個女人1萬幾蚊嘅禮物，你會點樣？你答我哋直接啲。我冇老公喎，我答唔到你呢個問題喎。唔好霸住個位啊，越聽越火啊！呢個姐姐仔佢越聽越火。咁如果姐姐你又放我落去啦，我都係睇你有時啲嘢你哋要分清楚，呢個問題冇咩㗎。其實嗰個我睇到嗰個，我睇到佢嗰個大婆嗰啲信息，其實我都好難受㗎。話俾你聽真係。係咪啊？我啱先有好多人以為我喺度講笑，我喺度咧，我係因為我想連佢個大婆上嚟嘅。但係佢來等嗰對奸夫淫婦賠幾多啦，係啊，冇理佢啦。即使係乜嘢都要賠啲嘅，佢嚟唔嚟都叫佢賠啲啦，唔好理咁多啦。咁咧，咁多做乜嘢？講一句啦，我亦都係身為人妻。若然如果我老公係咁樣送個 LV 俾條八婆嘅話，我一定打柒佢，話俾你聽，越聽我越火啊！喺綠茶仲唔認？喂，我係冤枉㗎。點啊？你點樣冤枉法啊？我越聽越滾啊！仆街！你收聲啦！我唔俾你碰親嘅咩？點解咧？佢個肚會咁樣咧？嗱，佢依家錄音就係證據嚟㗎啦。佢依家錄呢段錄片都係證據嚟嘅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信唔信我先？嗱，如果你信我，我就俾條明路你行，你而家賠翻幾萬蚊俾人哋算數啦。如果你賠唔起就算數啦，係啊，賠唔起啊，報警啦。我都講咗好多次啦。喂，我邊個可以證明啊？佢係因為不如咁樣，我睇睇呢個我睇睇佢個太太想點樣啊？姐姐你要有證有據先得㗎喎。如果你話聽佢哋講話要報案處理嘅話，懟死佢啦一齊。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你講啊。即係佢點講啊？佢冇覆我。唔係，你咁樣，你始終都要報警嘅，因為報警咧嗰度咧有筆錄噶嘛，嗰啲就係證據嚟噶啦。師兄啊，佢話咧，佢揾咗律師咧，有可能係財產分割嗰一塊嘅啫。師兄啊，師兄你係咪嚟咗啊？呼喚佢啊，師兄出聲啦！唔係啊，佢揾咗律師應該係財產分割嗰一塊嘅，可能啊。我冇封人哋個咪啊，我點開咪啊，大佬？開咗啦。喂，短姐姐啊，其實我係唔想將件事搞大佢噶。唉，如果咁多人喺度鬧緊我，師兄啊，如果你喺度啊，你快啲睇下我而家有幾慘啦！我都講咗啦，哇，我就係冤枉噶啦！你可唔可以出下聲啫，師兄？呢個男仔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夠膽連上嚟咧，你就死！我話俾你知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噶。嗰個好大可能係佢啊，一日好似鵪鶉咁，一句聲都唔出啊！可能認錯人咧，可能唔係咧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連咗上嚟嘅，你唔使活啦你！我話俾你知，我唔係話咩。嗱，咁你叫我點算啊？你叫我點講嘢啊？有好多人叫我講，我都唔知點講。咁上邊嘅角度嘅，但係如果咧，嗱，今日嗰啲姐姐咧，嗰啲結咗婚嗰啲姐姐咧，又群情洶湧喎，咁你叫我點啊？唉，我都講咗咁耐咯，我都話我唔係有心噶，點解你哋講？嗱，姐姐你收聲嚇，我依家我就係問你一個問題，你今日連上嚟係主要係想做乜嘢？嗱，你就答我呢個問題得㗎啦。我上嚟嘅話，主要係驚我師兄佢會誤會我。我都講咗好多次啦，我係唔想查佢哋家庭噶。佢哋之前嘅話，佢有小朋友嘅話，我師兄都好開心噶。我都希望佢哋律師話佢要嗰個醫院證明同埋調查監控喎，好似你講嘅，佢話。係咯，咁佢啲小區有監控噶嘛？應該會冇嘅，應該。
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報警可以調咗出嚟㗎啦，你信我啦，你叫佢報咗個嗰個差館個係咪110啊？報警啊，係啊，打嗰個就得㗎啦。你報咗佢，佢會幫你查嘅。我同你講啦，佢幫你調出嚟嘅。係冤枉㗎嘛，佢自己本身身體又唔好啊。其實依家你嘅意思咧，嗱，你依家咧，嗱，姐姐，我依家我就係問你，你就係依家打個電話上嚟，就要覺得咧你係好冤枉，你要喺你師兄嘅面前解除呢個誤會，係咪？梗係啦，佢嘅話無論咁你除咗呢樣嘢，嗱得啦，唔使咁囉嗦啦，你唔係80歲㗎，你話你28歲嘅啫係咪？咁你除咗呢一點之外，你仲有冇其他嘢？咁我又唔係過嚟揾你㗎，你咁勞氣做乜嘢咋？我今日我上嚟係揾小賢姐姐㗎。你講呢句説話，你咁賤，我仲煮得你仲死，你睇下。所以如果佢有咩問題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練上嚟，到時叫嗰個大婆煮死佢。你講嘢啊，姐姐，你講嘢。我唔想將件事搞大佢㗎，我就係諗住話佢哋好地地咁兩個嘅話，咁佢嗱，你係咪唔想將呢件事搞大佢？我點條明路俾你行，你行唔行？你聽唔聽？講嚟聽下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第一，冇錯，你收聲，你收聲。嗱，我同你講，第一，你同人哋去道個歉，真誠咁樣去道個歉，呢個第一。第二咧，人哋嗰啲咧，即係嗰個去醫院嗰啲營養費，你最基本要賠翻幾萬蚊俾人哋。啊！呢兩樣嘢你要做到㗎。如果係呢兩樣嘢你做唔到嘅話，咁你就等住收傳票咯。啊，姐姐啊，姐姐，如果你唔想將件事搞大嘅咧，我建議你好似佢咁樣啦。姐姐啊，我聽到啊。如果你唔想將件事搞大嘅，而家連佢嘅你嘅師兄都唔夠膽連上嚟，你唔好話。咁佢哋咧而家喺度觀望，同埋咧佢個太太咧，佢而家咧就有我味嘅。佢係有我個味嘅，佢亦都可能係要面嘅人，佢唔連上嚟，佢可能連過一次，但係又唔連上嚟直播間嘅炮仔。我哋3樓頂啊，3樓頂。咁如果你係乜嘢嚇？如果你話如果你係咁樣嘅，你可以聽呢個一針見血嘅意見啦，你可以咁樣去做。咁至於你呢對所謂嘅師兄師妹嘅關係咧，你話你唔想搞人哋嘅咧，你唔想點樣嘅咧，你就辭工你走啦，你離開呢個城市啦，同埋咧唔好同佢有聯繫啦。如果你話我行得正企得正㗎，我唔會咁樣嘅，你繼續搞嘅咁樣咧點樣做好啊？呢個一針見血。佢咪按翻我啱啱講嗰種嚟做咯。第一道歉，係啊，你就道。唔係啊，咁佢如果唔願意啊，我個人認為，如果佢真係想人哋好嘅，你就唔好再喺同呢個男仔同一間公司啦，你走啦。因為而家人哋第一已經少咗產，係咪？已經到咗呢一步，佢哋嚟㗎啦。咁呢個好難講嘅。我都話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冇做錯嘅話，嗰次係無心之失嚟㗎，我點解要道歉啊？咁你話唔道咪得啦？嗱，你話唔道咪得啦？你唔使解釋嘅，你話唔道就得㗎啦，叫起訴啦。係啊，唔使解釋咁多嘅。好似上幾日就嗰個好惡嗰個係嘛？明明同佢嗰個咩喺部車度打緊9針㗎啦，已經係嘛？死向住直播間2萬人話佢冇打喎，你真係2萬人都唔信嘅，就係咁簡單嘅道理㗎啦。講真啦，你聽佢把聲啊，仲要行過去同阿大婆道歉啊！我係大婆，我都聽到着火啦。對唔住啊，你哋冇誤會啦。我聽到我都兜巴扯佢啊，話俾你聽，佢呢把聲話我聽唔係道歉聲嚟噶。到我未？你講啊。有冇獎金發先？冇。冇啊，冇我講幾句啦。我窮過你啊！首先咁啊冇 Sam 哥冇啊唔講啦，因為冇錢嘅，你講乜鬼嘢講啫？不如冇講，慳翻啖氣。姐姐冇 LV 送㗎，你快講先得。我首先講幾句先啦，擺明呢個匿名咧，呢個女人咧就有心，亦都對呢個師兄起勢談。你明知人哋兩公婆有，因為你嘅出現已經搞到咁多關係，你仲要 sell 到 LV？ 喂，呢個男人無啦啦送個包俾你，暗示啲咩啊？即係暗示起你談啊！你仲要俾機會人哋，跟住你有時第一時間去揾人哋，又要人哋同你去醫院。喂，市民有幾個女人可以咁啊？如果呢個男人對你係冇興趣嘅，對我落嚟啦，我食飯啦嚇。佢根本唔會去為你咁撲心撲命去做。咁啊 Sam 哥，你覺得呢個男嘅都係對佢有意思嘅係咪？直情係。係佢哋兩個準備係狼狽為嗰個乜嘢自己一個女一個干住㗎啦。有情切有意嗰啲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我就唔勸你哋和好如初啦。呢個大太太，你明知人哋個老婆對你咁大意見，
你點解一而再再而三咁去插足人哋嘅家庭？姐姐啊，如果咁樣啦，如果係咁樣嘅，如果阿 Sam 哥咁樣嘅，我就唔勸你哋唔勸人哋啊大太太和好如初啦。咁就你中意嘅你就陪啦，唔中意嘅話咧，咁呢個直播間咧有好多人錄屏嘅，老實講啦。咁佢亦都連過上嚟嘅，我唔知追唔追究得到。咁哪怕追究唔到啦，佢都會盡佢所能咯。咁盡佢所能去爭取屬於佢自己嘅權益咯。呢個姐姐。其實你聽我你喺呢度聽唔聽到嘅啫？而家呢個直播間啊，咁多人喺度冤禮我，你冇信佢哋啊！我可以咁樣同你講啊，我係唔想你哋分開㗎。啊，都係俾人哋嘅感覺啊！咁我死啦！佢咁講，你而家仲繼續錄啊，姐姐？如果你繼續錄嘅話咧，你唔會有好下場嘅。你揀呢個男人做乜柒啫？呢個男人佢自己有老婆嘅，佢仲喺度咁冇邊界感。佢就算同你喺埋一齊，佢以後有冇邊界感啊？我問你。你好差咩？你先至廿幾歲，仙姐姐啊，有啲人好得意噶，唔想做擺上落台俾人見到嗰啲中意玩地下情嘅。我問你啦，你差乜嘢啫？你廿幾歲，你又唔係話低工資個人，你跟住人哋纏住人哋個老公有咩意義啫？係咪先啊？人哋都少咗產啦，係咪先？你咪留翻呢個渣男去維護呢頭家咯？你攞翻嚟有咩用啫？一對爛鞋嚟嘅啫嘛，個大婆唔着，你着呢對爛鞋始終都會起泡噶。我話俾你知。你做個問題，你師兄依家可以勾引你，下一鋪佢一樣勾引下一個。你信唔信啊？嗱，你連咗上嚟，你睇下咁多人憎嘅，你睇下點解咧？因為你太綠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擺明車馬嘅司馬昭之心啊！你明唔明白？呢個男人點解？如果你正式係向你度認錯嘅，佢主動約佢老婆同你食餐飯唔好咩？點解要買個 LV 俾你？有心㗎，你自己傻更更柒懵懵咋？都唔氹自己老婆走去氹你食嘢，咁搞乜啊？冇錯啦，呢個男人諗下就知道有問題啦。呢個男有心，女有意，根本就係擺到明。咁你咧又對你大聲起痰，搞埋咁多小花臣、小動作去插足人哋家庭，你叫人哋點解唔信你咧？手機哥話叫你跟佢，你個死人手機哥成70歲，你叫佢跟你，人哋得28歲。我70歲？唔係話你啊 ，Sam 哥話手機哥啊。哦，我89年嘅陰公。其實主要問題咧都係呢個男嘅身上嘅。老實講啊，你哋唔好懟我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男嘅佢無邊界感，佢俾機會呢個女仔以為有機可乘，所以呢個女仔咧又俾佢甜言蜜語咧，同埋呢個 LV 包包咧就喺度冧到。所以咧，佢到時候咧，佢唔單止咧做咗人哋2+1咁慘嘅，做咗過街老鼠咁慘嘅。佢往後餘生仲好難走嘅，因為咧呢個男人係一個愛情焚化爐嚟嘅，見一個焚一個，見一個化一個，化到啊絲汁都冇啊！你唔好話水汁啊！佢最緊要係一個咩精啊？死人頭嘅，你快啲連佢上嚟做乜嘢？佢鬧我嘅。白蛇精啊！佢根本天生就係你聽佢把聲就知啦，完全唔係一個2+1。我女兒是老豆，佢 cut 咗落去啊！我都唔知佢做乜嘢，可能忙緊啊！兩個都唔係好人，佢師兄同呢個匿名都唔係好人啊！兩個死嘢都係黃八對綠眼嗰啲。係，咁我唔驚㗎，係咁樣啦。哎呀，我都費事講啦。吔屎啦，你走啦！唉，你啦，打翻人哋。你俾翻佢啦，你賠錢啦，姐姐，你唔賠錢嘅話，佢追死你啊！佢喺直播間，佢有我微信嘅。